大家好啊，想講下咩咧？就係近期有一出喺網絡上嘅電影原本上大電影嘅但係依家就變咗網絡電影，就係《驅魔龍族馬小玲》呢個我和僵屍有個約會嘅電影版。我都知啦，大家都喺度插到飛起噶啦！呢出電影已經選角啦，各樣嘢都係。其實我自己個人咧，我對一啲嘅一啲爛片個容納度我都幾高嘅。有好多人話唔好睇，我覺得 OK 啦，因為我本住個心態就係總之娛樂到自己，就細節嘢唔好考量咁多啦，唔好有太多要求我要求好低嘅啫。咁所以一般你話爛片咁樣，有一啲我覺得當然唔係話好好睇啦，咁我覺得係 OK 啦，過得去啦，叫娛樂到自己個零鐘頭咁樣，算唔錯啦。即係所以我抱住咁嘅心態係去睇啦。好多人就首先鬧嗰個選角啦，黃宗澤吳千語，尤其是吳千語鬧得最勁啦我想講嘅就係我既然係咁，我直頭睇完，我都真係睇晒，因為始終自己都有睇到我和僵屍有個約會，都想睇下個電影版，都想睇下個延續或者電影版係點。比較冇用嘅即係首先公道啲講，你擺邊個落嚟，大家都係拍落去萬綺雯嗰度，都係冇得講啦。點解咧？唔係淨係單單嘅角色，而係因為佢係拍咗3季你要明白嗰個電視劇一季係有10幾20集，佢係拍咗3季。其實個角色已經係萬綺雯等於馬小玲，馬小玲等於萬綺雯。咁同樣地啦，放天佑亦都係一樣。所以大家去斟酌個角色其實冇乜意義嘅，因為其實你擺邊個都係鬧啦。我唔相信擺一個好啲嘅，你哋會覺得真係做得好。其實擺邊個都一樣。其實就算你擺萬綺雯落去，都可能會有人話，幾廿歲啦，仲扮靚妹嘅，一樣會有咁樣嘅評語出嚟。其實嗰個角色已經係深入咗，大家亦都係一開始就已經係都唔係以前嘅咩嘢。咁過咗又過咗，冇得比較。所以你問我選角嘅話，唔好有要求啦。咁睇得開心咪算咯。你話吳千語好差，你只會覺得你問我嘅話，即係我容納度好高啦。當然我都話，我會覺得中規中矩咯，冇突出嘅地方咯。但係你話好差，咁其實我想依家就真係想講嗰套電影啦，就係話你問我容納性好大，但係可以咁講，呢出電影我都頂唔順。所以其實我想講嘅就係唔係選角嘅問題令到出電影唔好睇，本身套電影都有好大問題，本身套電影都真係唔知做緊乜。我頭40分鐘我 OK 嘅，我所謂嘅 OK 即係未至於要放棄OK 啦 OK 啦，睇啦，即仲可以繼續睇啦，繼續去睇。但係我諗大約8個字後，嗰啲劇情就開始令到我做咩直頭睇到1個鐘嗰陣時候，我係想不如唔好睇啦。我勝在呢套電影係得個半鐘，仲有半個鐘頭埋尾。咁通常電影都係咁噶嘛，最後尾15分鐘就梗係，即係最後尾5分鐘6分鐘，梗係啲埋尾嘢。咁我都係最精彩嗰段都係幾個字啫，乜都好啦，挨埋去啦，咁樣去睇。所以你問我呢套電影最大問題就係個劇情嘅問題。首先我會覺得你攞翻馬小玲同埋放天佑未相識嘅時候去講，其實係咪一個名字咧？你得個半鐘啫喎。其實放天佑同埋馬小玲嗰種關係，如果你睇翻我和僵屍有個約會，係蘊含咗好多集先蘊含出佢哋嘅感情出嚟嘅喎。
所以你去睇，忽然之間馬小玲同黃宗澤點解同埋放天佑點解會忽然之間好似好唔捨得對方咁樣？你其實係睇到一頭霧水喎，因為當中冇乜嘢牽動到，咁所以你用一個兩個唔相識，跟住又要打啲打大佬，即係頭嗰8個字都完全冇交代，跟住忽然之間就好似要打大佬，即係好多嘢喺一個好短嘅時間要做晒出嚟，咁嗰套電影邊度會好睇咧？咁樣好似佢去朱邪咁樣，吳千語由佢冇心機學，到佢忽然間學識，喂，其實係嗰幾個鏡頭嘅啫喎，忽然間佢又識啦，忽然間又話呢個又話你唔學識就唔停啦咁樣，咁但係佢又未學識喎，咁又停咗咯喎，咁跟住到最後尾佢又忽然間識咯喎，咁真係睇到一頭霧水，跟住打嗰啲僵屍又係無厘啦更就係揸住嗰把槍入去，掃，咁喺我心目中，放天佑好似係個僵屍係個能力好大噶嘛，咁佢揸槍打，好似又冇乜意義喎。咁放天佑個僵屍又好似冇交代到佢嘅能力，馬小玲又好似你話佢係驅魔龍族，你話佢勁定係唔勁？我其實睇到尾我都唔知究竟佢嘅勁定係唔勁咧，即係只係打咗一陣間一頭霧水，咁就打完啦。咁呢出電影就即係我依家自己都講到一頭霧水，即係簡單啲講就係成套電影用一個好短嘅時間要交代好多嘅嘢，變咗全部都係得一忽，但係砌埋出嚟係唔知究竟係似邊一忽，我覺得就真係嘥咗啦。與其係要由佢唔相識開始，不如睇翻佢第3部之後，佢哋相識完之後，亦都係各散東西嘅時候，不如講佢哋又再喺呢一個時代相遇。你當啲老土劇情最初唔記得，到後期又醒翻起，亦互相認得對方呢啲咁老土嘅劇情，咁都總好過依家都唔知佢哋做緊乜。咁你都係想攞一接嚟到打啫，咁咪不如索性攞第3部之後後續嘅，講佢哋又落翻嚟去打過，我純粹滿足咗打嗰個要求就仲好啦。所以你話呢出片難唔難？即係好老實講，我呢啲咁容忍度咁高嘅人，我都覺得我都頂唔順。我係真係抱住當睇下啦咁樣，都唔想捱嗰個半鐘，1個鐘頭都真係好頂籠。不過呢啲網上電影，大家我相信都係上網都係睇噶啦。如果你有時間有嘢做下，當係一邊做一樣嘢，一邊睇下佢嗰個電影。因為其實你唔使好着重去睇嘅，都係咁上下嘅啫，冇乜特別內容係要miss 咗會好可惜嘅，真係。可以望下啦。只不過純粹係即係以前有睇過《和僵屍有個約會》，想研讀下，去捧下場去睇下啦。係啦，係咁樣啦。呢出電影你問選角問題，其實邊個角色做呢套戲都係一樣噶啦。都係冇分別噶啦，因為套戲根本都突出唔到個角色，所以唔好再賴角色因為呢個做所以唔好睇，我覺得冇關係嘅，邊個做都係一樣嘅啫。係咁多啦。